下新路段啦，從上水到連和墟。嗰個村。我哋試下呢個新路段今日開通嘅，去睇夜晚嘅效果啦。有啲博主已經拍咗朝頭早啦。呢個粉嶺通道咁黑你睇下咁樣啦，唔好從嗰度入路。嗱，兜翻個口。咁又其實搞到冇燈嘅。去大埔港龍路啊，啱啱先起㗎，係啊，嗰啲觀眾你通咩車啊？你冇燈。好美妙嘅路嚟嘅，嗰啲親愛嘅觀眾，睇下呢條路係點行，往車嘅時候，我去睇下嗰啲車嘅運行度。其實呢個車優運行度好暢順。嗱，500米咧就左邊咧就係可以去沙頭角嘅，之後咧我哋可以望到對面就已經係聯和墟啦。我哋睇下嗰啲高樓咁大聲啊！黐線嘅咩？有咁高音喎！呢條路真係一條比伊面嘅路。其實咧都係好中意長線嘅。唔好啦，沙頭角你都翻轉頭啊！大埔你邊去好遠㗎？我哋而家去沙頭角。梗係啦。即將抵達啦！右邊係大埔九龍，左邊去沙頭角。應該係沙頭角。嗰邊就係可以去到我哋聯和墟啊！聯和墟係一個幾地方嚟嘅嗰啲。試過新路啦。哇！穿右邊，我見到呢度有一個四圍嘅根本就未得，佢又夾硬嚟。佢今日2026年5月3號已經通咗車啦！我哋睇下咁樣轉彎先。去唔去到啊？邊度去到？去唔到㗎，你去邊啊？係啊，兜翻去聯和墟啦。邊度？呢邊。呢度咧就係東段嘅呢邊大埔九龍裏邊。依家我哋兜翻去聯和墟，右邊係日豐，左邊係安樂村。現在結束，再見。